Hello，各位，又係我樂哥。今次嘅氣氛係咪好正呢？舒服好多呢，好似落咗巴咁係咪？咁咧同大家咧輕鬆講下。咁我啱啱就租出咗我間物業啦。咁我喺租嗰時咧，咁啊約咗6台客嘅。咁啊真係咧見盡咗呢個英國嘅人生百態，係有4個唔同嘅國籍嘅人嚟睇嘅。咁啊總共6台客。咁啊講下咧第一台咧，咁佢係好 aggressive 嘅。咁佢就點 aggressive 法咧？咁其實初佢又約咗2點鐘，咁咧佢嚟到啦。咁一開門咧，我以為佢係一個中國人嚟嘅。咁啊好細粒，係一個女人。我諗佢5尺都未必夠啊。咁啊左望望右望望，咁佢着得咧都幾斯文嘅嚇，好似冇乜戒心咁樣喎。見到我一嚟到就將佢個手袋咧就冇拉冇閂實嘅，就咁啊擺喺台面，跟住就周圍望下。咁我初仲以為佢係咧地產 agent 嚟嘅，我以為佢係啲行家。嗱，我唔係 agent，咁但係佢係可能上嚟裝下有啲咩物業出租，或者佢可能都係一個投資者，佢又想參考下人哋咧有啲咩物業放租。我係咁樣諗嘅，因為佢着住一套 suite， 咁係比較斯文 formal 嘅。咁啊，跟住我又問下你有幾多人住啊？佢又有3個人，咁啊佢老公同埋有個小朋友1歲嘅。咁個心我覺得，呢個唔係我想要嘅租客。坦白講，你有小朋友唔緊要，但係1歲真係太細啊，一定會搞到啲地方比較鬧交嘅。因為我上次租俾個租客咧，就係一對非洲人夫婦加一個又係1歲到嘅 BB， 咁佢就係搞到攞埲牆咧，嗰個牆紙本身黐得好靚嘅，我開頭都睇唔到啊，就係佢哋走咗之後好耐，我先見到嗰度咧有啲原子筆嘅花痕啊，同埋有一個位咧就俾唔知係俾啲咩勾爛咗啦。其實就唔係好大，一個手指尾頭咁大咯。咁啲應該都係小朋友咧，可能喺床跳下跳下，攞住支筆學寫嘢啊咁樣。咁啊，上一次嗰個非洲夫婦咧就住咗1年就走咗啦。咁佢哋好在咧交租都好準時嘅。咁佢仲叫我咧寫個 reference letter， 我就直頭冇覆佢，我都唔知點樣講好啊。因為坦白講，佢已經將我間屋咧搞到即係都不似屋型。其實又唔係好差嘅，但係就係講翻就。大家真係唔好租俾非洲人啊！就算你話喺英國住咗好幾年，佢哋始終都係傳統落嚟，佢哋嘅生活習慣咧係唔係同我哋咁夾嘅。佢唔似我哋香港人咧，我哋係好接近香港人、日本人啲生活習慣都好接近，係好企理、好乾淨。佢哋咧係缺乏常識嘅，因為佢哋係尼日利亞過嚟嘅。佢哋喺嗰邊嘅生活同呢邊係唔同啊！佢哋一味好怕凍啦，佢哋一味將啲窗咧閂實晒咧，佢哋係冇 ventilation 嘅，所有啲濕氣咧就積住晒喺屋入邊，搞到我個浴室嗰個窗台咧，因為係木做嘅嗰個窗台，本身係好新淨嘅，係新嘅一樣嘅。上一手業主咧，佢一家幾口啊，一家6口住咗20幾年，啲女咧都大晒嫁晒啦，佢哋依然咧保存得好新嘅，佢嗰啲窗口雖然係木嘅，咁完全冇事嘅，住咗20幾年。咁到佢哋住咗唔夠1年咧，嗰度咧已經因為啲水成日積住喺度咧，搞到嗰度咧霉咗啊！霉咗，咁於是我就非常之唔開心啦。唔單止，佢亦都令到個地板個 living room 個地板咧，因為長期有濕氣啊，搞到啲地板咧谷起咗，谷起踩落去咧就有個氣泡咁樣噶啦。唉，真係激死啊！我直接教佢咧，我話你可唔可以咧？我將個情況話俾你聽，可唔可以將啲寵物咧，或者啲書本咧就擲喺上邊，令佢可以咧變翻唔好咁突出嚟。咁始終其實都係無濟於事嘅嚇。咁只不過係希望俾佢知道咧係佢造成嘅呢個問題。咁第3就係佢哋咧將煮完嘢食嗰個 pan 本身喺煮食爐上面煮到好高溫噶嘛，講緊係200幾甚至300度，佢就一嘢就擺喺嗰個 kitchen 嗰個 worktop 嗰度，佢於是咧就揦到有個孔喺度嚇。咁啊講翻呢一個租客啦，咁呢個第1台嘅租客嚟睇啦，咁以為佢係玩嘢㗎，咁我心諗，就算你係真嘅，我都唔係好想租俾一個有1歲小朋友嘅一個台租客啦。咁同埋你會煮好多嘢食啦，咁咧又會搞到可能有好多嘅油煙喺屋企啦。因為我呢個物業咧係冇抽油煙機嘅廚房。咁同埋咧係全電嘅 heating， 係冇呢個 gas 嘅。有 gas 嘅就會好啲，有 gas 喺成間屋咧，因為個溫暖度咧係會高啲嘅。坦白講真係，我而家住緊嗰間屋咧就係有 gas 嘅。
咁佢真係唔會有發毛嘅情況嘅。咁啊，佢好快就睇完走咗啦。咁佢又話我翻去，佢仲攞咗個電話，即刻攞個手提電話，心諗呢個會唔會係真係啲行家 letting agent 啊，想攞我電話之後又 approach 我，又有啲咩物業賣俾我，有呢樣嗰樣。咁啊，於是佢好快睇完走咗啦。我諗10分鐘到都冇。咁跟住下一個啦，下一個咧就2點半嚟嘅。咁2點半嚟咧就係一對夫妻嚟嘅。咁佢哋就係又係好進取嘅。佢哋兩公婆咧分開各自咧喺網上咧不斷留 enquiry 啊，不斷呢個又問呢個，嗰樣又問嗰樣嘢啊 Philip 咁樣。我話你哋個 family name 一樣嘅喎，你哋其實係咪 couple 嘅？我話係個 couple。於是咧佢哋一齊出現，準時出現。原來佢哋咧就係所謂第一台咧就係泰國人，第二台咧呢個就係菲律賓夫婦。咁所以咧就東南亞咧就已經出現咗咧呢個泰國對菲律賓啦。咁呢對菲律賓夫婦咧又係好想租，佢就話我哋好想快啲租喎。其實佢哋3月頭咧先至係佢舊嗰間屋咧係完嘅，因為佢通知業主咧係28日前通知嘅。咁佢話唔介意咧，下個禮拜2月尾已經可以起租噶啦。佢哋就話好中意呢度，咁啊好啱佢哋，同埋咧又近佢哋翻工，咁所以佢哋就話想盡快起租。兼且我就問下佢哋啦，咁你有冇小朋友啊？冇小朋友，冇養寵物，咁又唔食煙。咁但係佢話咧，佢哋咧又係唔會嗌外賣嘅，佢哋咧全部都屋企煮嘢食嘅。佢話佢老婆好中意煮嘢食。咁我心諗死啦，又煮嘢食，又搞到成間屋油煙喎。就唔係你嘅問題嚟嘅，我間屋真係唔夠好啊，冇抽油煙機。咁呢個就係上一手冇，又係冇嘅喎，住咗20幾年都冇嘅喎，即係佢哋嘅煮食方法咧係冇油煙嘅喎。咁我諗呢度蘇格蘭人都係咁樣㗎。我見10間屋咧有5間都係冇抽油煙機嘅。可能佢哋可能成日用焗爐啦，用焗爐冇乜嘢煙啦，咁或者可能嗌外賣啦，諸如此類啦。其實我點樣去申請嗰時我都唔知，我第一次用 Open Rent。我就唔知原來咧佢哋申請咧係佢哋喺個 potential 嘅租客嗰度咧喺個頁面會見到有 application 嘅掣，我嗰時都唔知嘅。咁我就話唔緊要，總之你哋有興趣咧，咁我過2日我仲會再睇多幾台客嘅，咁我2日咧就加埋晒啲租客咧就會再篩選嘅。嗰陣時我就係咁樣諗嘅，即係之後嗰啲租客咧係撞到一個啱嗰時我都唔知嘅，我完全冇 idea 有啲咩人嚟嘅。咁佢哋走咗啦，咁啊第三個啦。第三個咧大概係1個鐘後3點半咧，咁就係3個人嚟嘅。咁咧就2男1女，咁就係白人嚟噶啦。咁啊應該係蘇格蘭人啦。咁佢哋其實喺之前喺網上都問我，你介唔介意咧？我哋有 DSS income 㗎。咁啊同大家講下咩叫 DSS income 啦。DSS income 咧以前咧其實咧主要係指 universal credit，即係你當係綜援咯，攞綜援嘅。咁但係 DSS income 咧其實而家係更正咗個名係更加闊啲嘅，以前就咁叫 universal credit。咁 DSS income 係包括咩咧？譬如你包含咗 universal credit 啦，包含咗你可能攞緊一啲嘅政府嘅資助啦，譬如係 child benefits 啦，或者係其他嘅資助，我都記唔清啊，因為我冇攞過呢啲資助啊嘛。我所知道嘅就係有 child benefit 啦，或者係唔知啲咩恩恤金咁嗰啲咁嘅嘢啦。DSS income 咧原來咧查翻咧就係話有好多業主係唔中意放租俾呢啲租客嘅。第一，佢哋嗰個承租能力係低；第二就係唔知係咪可能嗰啲人係咪可能通常係俾人感覺都係懶散啲啦，唔積極啦，同埋你一日到黑喺間屋入邊噶嘛，你唔使翻工噶嘛。咁除非你係真係唔使翻工之餘，你仲好勤力去出去做活動、做運動，有好多 activity。咁我相信白人呢度嘅白人應該唔會啦，可能一日到黑都喺屋企，起身就玩手機、打機、食 hea 瞓，係呢幾樣嘢做啦，食 hea 瞓玩。咁所以咧好多業主都唔喜歡嘅。咁我就話唔介意啦。咁佢嚟到3個人喎，咁我話你3個人住定係點樣啊？跟住佢又話淨係1男1女住。咁我問你哋係咪拍拖啊？係咪 partner 啊？因為佢哋呢度咧就叫 partner 嘅。佢哋唔係講 boyfriend、girlfriend 或者夫妻嘅，因為好多人都係冇註冊結婚嘅，就係 partner。2個人同時都係各自申請、獨立申請呢一個 universal credit 嘅。咁佢每人住一間房咧，大家 share 嗰個租金。因為我放租600磅，佢哋係 afford 唔起嘅。佢哋個 universal credit 咧，政府許可嘅咧，只係容許係400幾磅一個人嘅啫。即係你只係得400幾磅去租屋，
所以咧高過 over 咗呢個 amount 嘅話咧，你係要自己諗辦法去補貼嘅。咁佢哋話：我一人一間房咁啊，每人300應該 OK 嘅。咁佢咧就周圍睇下睇下。咁其實我覺得佢哋咧都唔係太有急切性嘅，因為佢哋亦都現有住緊嘅地方，佢係未通知業主佢哋要搬走。咁佢哋就只不過可能咁啱見到我影啲相靚仔啊，可能又或者係個位置適中啊，因為我位置係好靚嘅。雖然佢唔係 Glasgow 市中心，佢絕對唔係 Glasgow， 亦都唔係 Glasgow City Council。咁但係佢好近火車站，巴士站就喺樓下。咁我點解揀呢啲物業咧？我就其實就係搬去呢個 location 方便，就係你冇車嘅人，你只要搭公共交通工具都係會覺得好方便嘅。咁所以佢哋嚟到走一輪咁樣，跟住原來又未通知舊業主嘅，即係呢啲根本唔係我嘅客嚟。咁但係講翻嘅嘢好得意，呢兩個男人咧好好笑。我可能問佢哋。我覺得佢哋身上有同一樣嘅特徵嘅喎，一模一樣。我話：你哋兩個係咪兄弟嚟嘅？Are you sibling？佢話唔係喎。咁其實一啲都唔似嘅，一個肥啲，一個塊面咧就成個左咁樣，好瘦嘅。咁咧點解我咁樣問咧？就原來佢兩條友咧喺右邊條頸咧紋住一個紋身嘅，就係兩個中文字，好好笑嘅。即係你估下咩字？俾3秒你估，3、2、1，就紋住家庭。兩個中文字，好好笑，好似孖生兄弟啊！個兩個款完全唔同。跟住我話：呢兩個字我識喎，我識讀喎，我識解喎。跟住佢仲 show 俾我睇咧，佢嘅左手好好笑，有個永不放棄4個字，仲有人寫簡體字嘅，因為可能個氣啊太多筆畫啊，放棄個氣。我即刻諗起嗰個一個 meme 嗰個圖咧 ，never give up， 佢話 don't never give up 嗰個 meme， 嗰個又係個紋身嗰圖好笑。係啦，第四台客啦，第四台客呢一個咧就要講一講啦。嗱，佢咧喺網上同我溝通嘅時候咧，就已經話：哇，我間屋咧好多毛菌啊，我好急需要搬間屋啊。咁其實佢聽到呢個信息，我覺得呢一個一定唔係我嘅客嚟嘅。大家記得留意呢啲咁嘅客咧，坦白講，佢哋就係咧嗰個兇手嚟嘅，成間屋毛菌咧就係佢哋做嘅。好坦白講，點解咧？嗱，你正常一個租客，你未租一間屋，你去睇樓嘅時候，如果成間屋都係好多毛菌，你會唔會租啊？你一定唔會租啊！你一定揀間正常嘅。咁啊，就算唔係靚，起碼都即係望落去光鮮少少啊，唔會話有咁多問題啊！哇，發晒毛咁肉酸，係人都唔租啦。咁咧一定係佢做嘅。咁但係點解我都約佢嚟咧？因為就係我知，若講我喺 Open Range 呢度我唔見佢，喺 Rightmove 啊 Zoopla 嗰啲一樣佢會問，咁不如一次過見埋啦，冇所謂。咁咧佢就話咧，佢同佢個女住嘅，咁佢上到嚟啦，咁又係一個尼日利亞嘅女人嚟嘅，咁佢30零歲咁啦，咁咧佢就一味睇咧就一味其實咧同人喺度通緊電話嘅，所以有時佢同我講嘢，我都唔知佢同我講嘢定係同嗰個人講嘢，咁我覺得比較好似有個隔膜喺度啊，咁佢又周圍裝下望下，周圍裝下咁樣，咁啊佢問咗啲咩我都唔記得啊，因為我冇諗過租俾佢啊，因為我相信咧佢一住喺度嘅時候咧，又係呢啲咁嘅非洲人，佢一定係佢哋嘅生活習慣，佢哋其實就唔適合喺呢個英國凍嘅地方住嘅，佢一味就係咧將啲窗咧閂實晒嘅，所以你一就所有啲 moisture 啊、啲蒸氣啊，包括煮食、沖涼啲蒸氣咧，同我哋呼吸嗰啲氣咧，全部喺晒間屋入邊 capture 晒入邊咧，所以就會達成發毛。咁所以你遇到呢啲咁嘅人咧，我勸你咧十個有10個你都唔好租俾佢啊。咁就算佢着得幾光鮮幾正常，呢個係一定嘅。第5個租客啦，第5個租客咧，咁佢就一個白人嚟嘅，咁佢係一個女仔啦。咁其實佢又係喺網上傾嗰時咧，佢就話佢係住一個山卡拉地方嚟。我睇翻個地方，話真係好山卡拉喎。嗰個嘢係近住呢個蘇格蘭 Highland 嗰邊嘅喎。咁我咦住喺嗰度都有人住咁樣，嗰度點翻工？跟住佢又話係好想好啱喎，佢淨係睇相覺得我間屋好啱佢，又呢樣嗰樣啦。佢總之同佢聯絡親啲嘢咧，佢都係打一段文章嘅嚇。咁跟住佢嚟到就同老豆老母一齊嚟嘅。咁原來係一個後生女嚟嘅。咁好細個嘅，睇佢就瘦蜢蜢，戴住眼鏡咁樣。係啊，佢話佢有寵物啊。咁問我啱唔啱識寵物喎？冇問題啊。
同埋我問佢咩寵物，咁話貓更加冇問題啦，貓唔會污糟得去邊啫，係咪先？同埋冇乜味嘅，冇味㗎嘛，狗先大味啫。咁貓除非你話真係養到好誇張，你養10隻8隻咁就真係有味啦。咁佢就話原來係3隻貓，咁我就問下佢啦，扮下嘢咩貓啊，大唔大隻㗎？咁其實呢個啲廢話嚟嘅，貓有幾大隻啫，係咪先？除非你即係有啲特別怪品種大隻啲咧，一般都係咁嘅 size 嘅啫。咁佢話細貓嚟嘅，同埋佢話 indoors 貓 indoors cat，sorry。咁即係話原來唔出街嘅，因為英國啲人養貓咧，一般咧都係會放養俾佢自己行出去嘅。因為我試過喺網上咧揾一啲領養寵物啊，我都曾經係諗過想領養貓嘅。咁其實佢有一個 basic 嘅要求咧，就係你要可以放養啲貓，俾啲貓咧離開你間屋嘅環境嚇，喺個建築物外邊咧俾佢行嘅。咁就係呢個要求嘅。咁我就覺得比較難達到，因為我唔係住獨立屋噶嘛，我係住 flat 噶嘛 apartment。咁啊難啲，同埋下邊仲有人養隻大狗啊，我自己見到都覺得驚，佢下次見親我都想衝埋嚟咁樣嘅。佢主人咧出殺力咁扯住佢隻狗，咁所以咧就未有真係呢個衝動去養貓。咁啊佢就話佢有3隻貓，咁呢個白人，咁啊呢個細路女咁啊好中意貓噶啦。咁但係有一樣嘢佢又係攞 universal credit，咁佢話唔知乜鬼嘢嘅，同我講咩原因我都聽唔明嗰個 terms 啦，嗰啲係專有名詞，唔知係咪有啲咩病定唔知乜春嘢。咁總之佢咧從啲貓咧相依為命啦。咁佢問我 O 唔 OK，我冇問題，你交得起租就得啦。咁佢老豆老母咧又肯做 guarantor，我老豆老母就亦都係睇得出都係好錫佢嘅一對好嘅父母。咁其實嗰時都有好多黑人問號嗰陣佢哋又話唔係一齊住喎。咁佢老豆老母就住喺第二度喎，喺呢度附近喎，離開15分鐘車程喎。跟住又話，我心諗咁你又唔同佢一齊住，咁我費事問啦，點解唔一齊住？人哋屋企嘅嘢係咪？可能佢唔止佢一個女咧，咁佢唔清楚，或者佢老豆老母唔中意寵物咧。咁啊，總之佢就超級咁中意啦。咁你又話咧幾時越快越好啊？可以禮拜6起租啊！見完嗰刻覺得呢個都係唔錯嘅，我都想揀佢嘅。咁諗住不如再睇埋禮拜1先啦，因為嗰日禮拜4，咁我要睇埋禮拜1先。咁因為我擺咗上 Rightmove 啊嘛，梗係想諗住 Rightmove 係可以 cover 多啲嘅 market， 多啲人睇到啊嘛，淨係 open range 可能唔夠好啊嘛。我永遠有個信念就係最好嘅還未出現，我永遠都會相信呢樣嘢。咁於是咧就佢哋走咗啦，嗰時5點半，咁於是咧。差唔多諗住走啦，諗住翻屋企啦，因為天黑啦嘛，就嚟6點。咁跟住咧，有一個喺網上嗰度又問啦。咁其實咧呢一個人咧就係黑人嚟嘅。咁佢就話我而家準備走咯喎。咁佢話你等埋我即刻揸車嚟。咁呢個咧就又係好急到賴咁樣啊！即刻叫老公揸車嚟。咁咧佢未嚟睇嗰時，佢已經撳咗 application 啦，即係已經即刻撳咗掣。唔理3721先，就係兩公婆又係尼日利亞人嚟嘅，唔知點解咁多尼日利亞人嚟嘅。我啲同事又好多嘅，嚟睇樓嗰啲咧都有2台。上一個租客又係尼日利亞，咁佢哋咧就係原來有一對仔女嘅，咁個仔女咧都我記得好似都係讀小學嘅。咁最好笑就係佢話佢老公唔喺度住喎，佢話佢老公咧喺尼日利亞嗰度咧係有工作嘅，佢只不過嚟咧探佢嘅啫。咁即係兩公婆唔一齊住嘅，咁啊淨有3個人。咁跟住我話：咦，咁你有冇工作㗎？問我太太，佢話有。咁我話：咦，咁你點照顧2個小朋友啊？佢話佢家姐喺附近住嘅喎，會照顧2個小朋友。咁我心諗：哇，呢啲聽落都好鬧教喎，即係個情況可以好複雜喎。分分鐘個老公一陣又會過嚟住喎，最終嘅目的都係應該會申請個老公過嚟住啩。咁啊，同埋2個小朋友就可能會搞到間屋咧好瀨啡嘅喎。咁佢又翻工，嗰2個小朋友可能喺屋企又玩咁樣。咁呢個所以都係即係叫得個睇字啦，冇所謂啦。雖然佢都有好有誠意嘅。於是6台客睇晒啦。6台客咧，其實我心中梗係最好就係養貓嗰個啦，同埋佢即係3隻貓啫嘛。咁仲有佢好到咧，佢睇完之後嗰晚咧又寫咗一大段俾我，又話哇好中意啊，好啱晒佢啊！又話佢而家咧好 struggle 咧，就揾唔到屋租啊，因為佢間屋咧一定要搬噶啦。佢嗰個原先個業主咧，本身咧就喺海外咧
嗰度居住嘅，咁而家翻嚟咧就一定要攞翻間屋要住啦。佢話如果佢租唔到屋咧，佢同佢啲貓咧無家可歸啊咁樣。咁甚至乎咧，佢肯咩咧？佢肯定提高嗰個 deposit， 提高按金，佢可以咧俾埋嗰個pet proof insurance 啊，即係佢啲貓咧係買咗保險嘅。因為呢度咧有一種 insurance 咧就叫做 pet proof 啊，即係因為啲寵物咧，佢如果有生病啊，佢嗰個醫療費啊可以好高嘅，嗰個成本啊個後果好高嘅，佢就咧要提供呢個 insurance 啊，就以免萬一啲寵物有咩事咧，嗰個租客又負擔唔起啊，搞到呢間屋咧好瀨啡啊，定唔知點樣啦啊！其實我都想像唔到啊，因為我其實覺得一隻貓或者一隻狗可以有搞到間屋有幾差咧，我都唔係好明。咁可能試過一啲好惡劣嘅例子，所以令到個市場衍生咗呢一種產品啊。咁所以佢話有埋呢一個 insurance， 你可以提高按金，咁仲有提供埋 guarantor。哇！咁真係呢個無敵啦，因為我最想要就係有 guarantor 啫嘛。好快就簽晒合約啦，全部 full open range 啦。大家睇下我上一條片就知啦，所有嘢都好 smooth 啦。基本上完全係冇問題嘅，仲快過用 letting agent。咁全部啲嘢都係我哋又自己控制到。咁所有啲按金啊如期俾晒啦，跟住咧禮拜一就俾鎖匙佢。咁成個程序都係好正啊！我覺得個體驗非常之好。Open Range 經過Open Range 嗰個審查，背景審查，咁其實佢可以 afford 到嗰個 rent 咧，只係510幾磅嘅啫。咁餘額咧就係要靠佢自己一啲積蓄或者佢父親係會幫佢俾啦，佢老豆幫佢俾啦。咁啊湊夠600磅俾我嘅，咁所以我就唔擔心嘅。坦白講。同埋我覺得仲好啲添啊！呢啲 Universal Credit， 因為佢衰極佢咧，佢都仲有500幾磅俾你嘅。咁就好過一啲佢聲稱又話有嘢做，咁啊搞下又冇嘢做，跟住又走投無路，跟住賴死唔走。因為佢冇嘢做，佢無家可歸，佢一定賴死唔走噶嘛。於是你又要咧去申請去法庭攞手令啊，趕佢走啊，就係麻煩，同埋起碼搞你4個月至到半年嘅。咁所以呢啲 Universal Credit 其實我覺得冇問題，同埋好企理個人都好正常嘅，比之前嗰2男1女嗰個 Universal Credit 都係正常好多嘅。咁唔知佢咩原因啦，冇理由愛貓愛到唔做嘢㗎，佢自己又話會之後會做嘢喎。但係我覺得佢呢個都係即係噏俾我聽嘅啫，想我租俾佢。我覺得因為佢攞 Universal Credit 咧都有1100幾磅嘅。你出去做嘢咧，其實唔會多好多啊！出去做嘢可能係1500磅，或者係多啲1700，我諗都好盡㗎啦。一個後生女同埋可能之前長時間冇工作經驗，咁但係佢嘅交租記錄好好喎。佢上一手嘅 landlord 都寫咗個 reference letter，即係讚佢嘅喎，同埋全部交足租嘅喎。佢又話間屋咧 keep 得好好嘅，咁同埋一樣嘢咧好細節嘅，令我對佢有一個好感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租客，就係佢一入門口之前咧，佢就會喺我門前嘅地氈將個鞋喺嗰度咧就刮走啲塵先入屋嘅，就證明呢一個人咧係非常之愛整潔嘅。咁第一下個印象咧就俾我一個好嘅印象分，咁所以咧我就揀佢。咁所以大家如果第時放租咧，都可以留意下租客嘅小動作，睇下佢哋究竟係唔係一個企理嘅人啦？好啦，今次分享就大致係咁多啦。咁咧，大家記得唔好錯過我下一條片咧，就係分享我完全唔睇樓，跟住咧仲要去買一間咧係有租客嘅樓，然之後咧即時收租，回報係超過11厘嘅。大家記得唔好錯過，下次再會，拜拜。